大家好，我係 Raymond。咁錄呢條片嘅時候呢，咁就啱啱聯儲局就決定咗減息啦，同埋呢，佢就會停止縮表，同埋再重新開始買債。咁另外一樣嘢呢，亦都喺大概呢個時候呢，亦都出咗呢個 Oracle 甲骨文嘅業績嘅。咁我哋今日呢，就同大家簡單講下究竟而家個美國個股市走勢大概情況係點樣樣啦。好啦，旁邊呢張圖呢。咁白色嗰條線咧係標普500指數嚟嘅，咁錄呢條片嗰陣咧又啱啱創咗新高啦。咁但係我哋留意到咧有少少情況咧係值得留意嘅。咁係點咩咧？黃色嗰條線咧係美國標普500入邊增長股同價值股嘅比例嚟嘅。咁大家都知道就係由年頭到至少去到11月嘅時候，增長股嘅表現咧其實都係做得非常之好啦。咁亦都帶動翻成個美股市場嘅走勢升得唔錯。咁但係去到最近呢一個月咧，咁如果大家有印象嘅話，其實11月嘅時候咧，曾經都有啲唔同嘅風險事件討論過，咁令到個市其實都回咗一啲。咁大家喺張圖右上角嗰位都見到啦。咁過咗呢段時間，個股市就自然好似我頭先講咁創新高，叫做係已經收復失地啦。咁但係我哋見到唔同嘅一樣嘢係咧，因為黃色嗰個係增長股同價值股嗰個比例嚟噶嘛。向上升就代表增長股做得好過價值股，而向下跌咧就係代表價值股做得好過增長股。咁大家都見到啦，雖然最近個市係由低位上升咗反彈咗，咁但係我哋見到其實啲資金咧係流向緊一個價值股嗰邊嘅，咁即係話其實啲人係開始睇翻啲價值股啦。咁個原因係啲咩咧？咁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就係其實啱啱出咗第三季業績啦，過去嗰一個月時間係分別有啲唔同消息出咗啦。咁我哋見到咧就其實係之前推動股市升得好勁 M7 咧，佢哋嗰個盈利增長咧開始就繼續同另外嗰493間公司咧慢慢接近拉近咗啦。咁佢哋就唔再係成個美股入邊增長得最快公司，咁變相嚟講咧，佢哋個差距就開始冇咁大㗎。咁所以變相嚟講，如果對於出年配置嚟講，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原因就係可能相對上咧，咁你可能要偏向買翻一啲可能係一啲價值股或者偏向一啲傳統少少嘅行業，咁就盡量就係可能輕微咁減低一下，可能係科技股嘅比重啦。咁另外咧，頭先啱啱亦都提過 Oracle 嘅業績啦。咁其實有啲咩重大嘅意義或者有啲咩啟示咧？咁 Oracle 同埋另外你畫面上面見到呢4間公司咧，其實一路都係大家都覺得佢係喺 AI 發展上面投放咗好多資源，投放咗好多錢落去嘅。簡單嚟講就係想要好多 data center 買好多晶片去做。咁但係咧，開始就有好多唔同嘅人士都討論，就係究竟會唔會使得太多錢，但係個回報未翻到嚟咧。咁而家 Oracle 啱啱最近嗰次業績就係有開始有少少咁嘅跡象。咁特別係對於 Oracle 呢一間公司啫。咁就係我哋見到其實佢嘅收入就差過預期啦，但係同一時間佢嘅資本開支亦都繼續上升嘅。咁所以變咗對呢一間公司，本來喺呢5間入邊咧，佢嘅無論係呢個成間公司嗰個debt to equity 嘅比例咧，佢已經係偏向一個比較高嘅水平。而喺債券評級度咧，雖然佢都係投資評級，但係其實佢都係比較低評級，亦即係相對上個風險係高少少㗎啦。咁我哋見到呢一個情況嘅，咁所以呢一間公司咧，咁我諗同其他嗰間其實你見到啲數字上其實個分別都幾明顯嘅。咁唔係話另外嗰4間可能好快咁去步入呢個 Oracle 嘅後塵，就唔係呢個意思。咁但係咧，值得留意嘅一樣嘢就係其實開始市場越嚟越關注就係究竟佢哋投放咗咁多錢喺啲數據中心度，究竟回唔回到本咧？呢個反而係一個重要嘅一個訊息嚟。咁亦都翻去頭先嗰張圖嗰度啦。咁亦都係呢一個原因。如果係呢啲增長得最快公司開始放慢咧，咁其實同一時間相對上我哋之前另外一啲比較可能係大家少啲人留意嘅一啲傳統公司或者美股另外嗰493間，相對上嘅吸引程度咧就當然係高啲㗎。咁當然啦，嗰493間入邊亦都有一啲係增長得好快嘅科技股。咁大家咧喺睇自己個投資組合嘅時候咧，就更加要注意翻會唔會過分集中咗喺啲科技股啊或者增長得太快公司嘅風險啦。